本港全面撤销口罩令，王丹妮同 Jenny 李杏霓呢日出席活动，都表示欢迎相关新措施。不过唔少人都依然戴口罩出街，当中以为人冇嘅王丹妮就话视乎情况，仲话留翻决策权俾宝贝女啊。我俾佢自己决定噶，即系我觉得就算佢即係幾歲啫，咁八九歲啫，咁但係佢自己知道自己喺咩環境下應該定唔應該想定唔想，我覺得呢個係佢有自己嘅選擇嚟嘅，我又唔會話一定要逼佢。咁當然我一個家長會喺隔離，如果好多人嘅時候真係好逼嘅，咁我都可能會勸喻話啊，如果你覺得多人，你會唔會想戴啊？如果你覺得啊，你唔需要嘅，咁我覺得都 OK， 好，我會尊重翻佢咯，係，冇話特登逼佢咯，係。呢幾年喺度好多啲小朋友戴住口罩啦，就驚好多專家就話驚啲小朋友嘅容易病係嘛？但係我又覺得我哋細個都成日病㗎啦，咁所以注重身體健康啦，飲食要均衡啦，要作息時間要足夠啦。我覺得無論大人小朋友都係咁樣會保持到自己身體健康咯。王丹妮呢日仲以新嘅短髮碌亮相，佢話一家大細都好中意，勞工羅孝勇仲有讚舞壇添。因為我要拍戲啊，咁所以就為咗配合角色就剪短咗，爽朗啲咯。我自己都覺得，係時候又換下新形象，俾大家一個新鮮感啊嘛，係。老公會唔會炸型先？冇啊，得長嘅秀髮。FaceTime 咧，佢係好驚喜嘅，佢又好衰咁樣話：，哇！我覺得我又好似有一個新嘅女朋友啦咁樣。咁但係佢係好開心、好驚喜嘅表現嚟嘅。咁同埋女女又係好支持啦。佢一翻到嚟放學翻嚟已經話：，哇！你剪咗短頭髮好靚。至於 Jenny 就預告就快出新歌，希望盡快開 show 回饋粉絲啊！呢首歌就會同我上一首歌《噔噔》嗰首快歌係完全唔同嘅感覺，今次就係好 sweet 啊，好冧冧豬嘅一首情歌嚟嘅。咁我希望配合呢一個白色情人節啦，我自己都好中意跳舞，咁亦都籌備緊。我希望啦，如果希望年尾或者下年年頭會可以開到一個大型嘅演唱會啦。咁如果要開 show 嘅話，都好需要一啲快歌嘅。咁所以都一路都籌備緊唔同嘅歌，咁會喺今年陸陸續續去推出啦。